司機幫手將單加50蚊水路費得唔得？8、5折冇單嘅。8、5折冇單嘅喎。冇單，次未試過冇單嘅喎。係啊，8、5折冇單㗎。幫手啊，張單啊，係啦，唔該你啊。唔得。136蚊。你俾張單喎。8、5折冇單嘅，要單就收正價㗎。我冇單嘅喎。同埋如果你要單嘅話，飛的可以要單嘅，即係8、5折係可以要單嘅，但係你要撳住收佢咯。我次次都係飛的，我從來未試過冇單。你自己撳下，我從來未試過冇單。同埋我依家就話俾你聽，你飛的 call 車咧，你要單係又唔可以嘅，即係 call 8、5折可以要單嘅。但係咧你要撳要收據，但係你冇撳到。一般你我知嗱其他司機我而家知道，但係我之前我從來冇撳嘅。我而家就話俾你聽，係啊，我而家就話俾你聽，你要收據我就要收正價，因為你冇撳到要單。你俾翻張單我啦，唔該你啦。咁就要收正價。咁收正價啦，收正價。好啊，160蚊啦咁。打翻1毫子俾我。咁唔使啦，我直接俾1蚊你啊！你俾160蚊我俾1蚊你。收你159得。1毫俾你。你要單聽錢你就唔好太呃人啦，大佬。我打咁多次的士，我而家就話俾你聽啦，咁樣嘅。我呢家就話俾你聽，你係要咁樣。